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多謝。喂，大家同出示口杯。係。恭喜晒。係啦 ，Tracy，有冇時間大家合作下咁啊？係咪㗎？你係紅監製嚟喎，邊有時間啫？你冇問題喎 ，OK。真係？係啊。喂，傑仔啊，呢輪有冇啲咩新作㗎嘛？聽講你自己出錢搞隻 CD 喎，咩爵士音樂啊嘛？係啦，傑仔啊，有陣時我都好服你班阿佬，你完全唔理 market 嘅需要，一窩蜂作埋嗰啲什麼爵士啊嗰啲歌，等阿叉聽咩？第時作啲 top 啲 ，OK？ 其實都幾商業啊！我叫我助手 send 咗幾隻 CD 俾你哋㗎，你哋冇聽過咩？唔使聽都知道點啦。喂，話時話，你下次寫啲歌咧，俾我聽下先。如果我都聽唔明，我諗好極都有嘛。呢個世界好多嘢你唔明嘅，你唔明嘅咧未必唔好，可能你自己蠢嘅啫。走。坐多陣間啦。你唔肯走係嘛？開飯咯！過嚟啦，小寶、黑仔，食飯啦！今日正啊，有燒肉食啊，快啲嚟啦！婉婉，你條狗仔咧？成日都唔見，你知唔知好貴㗎？俾人捉咗去咧，你死！條友唔係好友善噃，你哋啊自己要小心啲啊！有三寶人啊，夏天都有人食狗肉㗎，知唔知啊？走啦，拜拜！無橫財不發。哥，睇個相嚟。生，心事重重喎，使唔使贈你兩句啊？我咁好彩喺呢度幫過唔少人嘅。唉，嚟，你哋坐低，唔靚唔收你錢。貴姓啊，先生？姓林，林，雙木林。貴庚啊29， 29屬蛇嘞啩？屬龍，30嘅嘞。30。咁我想同你做一個大批就1000，10年嘅運程包本你冇問題。咁啦，全相咧無謂講得太長遠嚇，全相我哋300啫，300基本上3年間嘅事我哋都可以睇得通睇得透，直接啲。我睇你都係事業有問題嘅啫。我睇事業啊。事業我哋收30蚊。麻煩你，我想睇下感情嗰啲點樣？感情問題睇感情啊！姻緣我哋都係收30蚊。請問你知唔知道你嘅時辰八字？我唔知。唔緊要，我可以同你算到。喺屋企你有冇嘢同我講？出街你又嬲，咁你想我點啫？我係歌星嚟㗎，我唔係打寫字樓工㗎，我要出去應酬㗎嘛。我同你講過幾多次，叫你唔好攞自己啲錢出嚟，你係唔聽？30-40萬啊，而家好少錢啊！蝕晒啦，你係咪好安樂啊？我成日叫你唔好着埋啲爛扯褲牛仔褸，點解你係唔聽啫？你着好啲啊，啲人都會尊重你多啲啦。冇你咁多錢買衫。我買咩嗰啲衫點解唔着啫？我喺你度，你就當真係你養我㗎。
小姐姐係我自己，又唔係你嘅小姐。咁你即係屈我啫，我都唔係咁嘅意思。我非係同你講啊！我隻盒咧，你做咩啫？喂，我知你心情唔好啊，但係咁樣係冇用㗎。你有冇諗過啊？你唱啲歌唔係差㗎，點解冇人要啫？就係因為你得罪太多人啊！窒你兩句啫嘛，有咩所謂啫？你咪當講笑咯，又唔會痛嘅。有咩咁傷你自尊心啊？我同你唔同㗎，我有自己生活方式，有自己工作態度啊！啊，算啦，唔好拗，我唔想嗌交，攞翻啲嘢嚟啊！掂啦，你紅鸞星動仲揾大錢添。話俾你聽，呢個女仔入得廚房，出得廳堂，唔好放過啊！唔啱啊？唔啱？冇理由啦。算啦，有佢啦。啊，多謝喎。彪哥，唔見你咁耐啊，都冇嚟，你睇去邊度發達啊？去咗澳門去點解啊？你坐，點翻隻歌嚟？好啊！你嚟至得㗎，你係我哋米飯班主嚟㗎嘛？多謝晒嚇。喂，阿彪哥啊，打上200。舅父你遲到，阿媽實鬧你啊！我知嘢啦。拎咗你啦，快啲啦！又響埋隻館啊！你有咩傾啫嘛？有鬼嘢傾咩你？叫你唔好食啦哥，咁大個人唔知自己事嘅咩？快啲啦，慢吞吞咁啊！咪幫人出價咩你？我養過你有趕住煲湯啊嘛！係啦，知巴閉你啦，唉！唉，點解呢排啲生意咁差？唔係啊，都幾多人啦。鬼咩？啲人唔點唱嘅，齋坐，連茶錢蝕埋啦。咪飲啦哥！唔怕嘅，我想知嘢啊嘛。你啊，走溝藥，因住升仙啦。升嘅先咪仲好，慳翻啲酒錢啊！哦，我知點解啲人生意咁差啦，啲人揸流攤，邊人吹色色咁㗎？食奶嘴啊？慳翻啲氣啊，費事搶你鏡啊！你得咩？阿媽，不如我聽日唱多幾隻諧曲啊！諧曲？咁人哋揾食艱難啊嘛，我哋咪氹下佢哋開心咯。係啦，呢嗱阿敏啊講得啱啦，成日都送君赴黃泉喎，
還鬼聽咩？你老婆點俾你聽嘅？佢恨咗好耐㗎啦。呢輪你舅父咧成日窒我㗎喎。明啊，不如聽日轉下口味試下啦。好，即係咁試下咯。咦？哎呀，又嚟啦！上面個衰神啊，晚晚都係咁嘅。新官嚟㗎？點知啊？啊係啊，你等陣啊，記得寫 B 打俾我，等我嘈翻佢。啊，呢隻咩歌嚟咧？都未聽過嘅。係鬼歌嚟嘅咩？亂吹啫嘛。唔係啊，幾好聽啊！哇，金錢居啊，飲啖先。敏啊，嚟飲啊！哦，放咗冇益啊你。舅父啊，佢吹得好唔好啊？作緊曲啩？係咩？唔知咧。用粉未有耐啊，幫我閂門啦，唔該。你點解識得我首歌㗎？支曲原來真係你作㗎，點解冇尾嘅？我未作完㗎，你點會識嘅？唉，你晚晚啊都喺度嘈啊，呢度周圍啲人都識㗎啦。我嘈到你哋咩？冇相干啦，我屋企人嫌煩啫。咁你又夠朝朝早唱大戲，又鑼又鼓啦。乜早啊？11點幾先開鑼啊？你一定係好難瞓㗎啦。我翻早，唔係我朝頭早瞓覺，我翻夜㗎。點解你講嘢咁甩咳嘅？唔係啦，你要煲啲開聲茶飲下先得啦。喂，我同你咁樣講嘢咧，好唔着數啊！不如咁啊，你俾你電話號碼，我打上嚟同你傾啊。我夠鐘翻工。咁夜先翻工？你偷車㗎？唔係，我喺酒吧彈電子琴。而家仲有呢科嘢嘅咩？哦，我知啦，無上裝嗰啲咧。我唔係，普通酒吧嚟㗎。有冇嘢食㗎？有。好啦，同你唔係咁熟，下次先啦。啊？好啦，唉，見你個樣咁惡，都唔似壞人嘅。樓下等啊。收工啦，咪嘛。收工啦。唔好味啊，老細。喂，俾錢啦。嚇？我啊？有得㗎啦，有得㗎，唔使啦。喂，唔好。唉，多謝晒。成日都係咁嘅你。咦？啊，睇你個樣唔似咁高喎，點稱呼啊？你叫我阿傑啊？我叫阿敏，佢叫阿玲，油麻地個個都咁叫我哋噶啦。其實我見過你噶啦，你成日喺榕樹頭坐噶嘛。哦，你就係餵狗嗰個。醒起咧。喂，你游水嚟啊？黑咕立揼嘅你，斯文啲咯。係啊嘛。誒，東蘭使唔使行邊邊啊？今日你兩個怕唔怕？唔怕嘅，話晒大家都係半個行家兼且街坊啊！你走一望唔會笑你噶噃。行啊！開卷啊，老人家上飛。老細，裝部卡拉 OK 啊嘛，真係想執笠咩？你俾錢啊？我俾錢，我買埋你間鋪啦。係啊。喂，呢度鍋還幾好食。喂，整多個嚟啊！
喂，你手咁麻麻啫噃。學過下呃飯食啫嘛。不過呢度都好難做，整一對牛彈琴啊！你做咗呢行好耐㗎啦。我以前做吹口嘅，喺錄音室幫人錄音嗰啲咧。哦，原來你做樂師嘅，失覺晒噃。咁咩失覺晒啫？而家咩樂器都係彈出嚟嘅，所以我哋好得閒。哦，所以你得閒就作下曲，咁經濟畢竟係要縮下皮㗎啦。搬嚟油麻地住就啱㗎啦。不過你唔使驚喎，絕境逢生有轉機嘅。攞半打。喂，我叫焗田螺喎，咁快嘅？即係你叫多咗，係唔中意啊？廚房整過咯。我即係落嚟幫襯你哋啊！我落嚟乞你嘅。誒，由佢啦，由佢啦，得㗎啦，得㗎啦，唔該晒啊！白色三隻。喂，佢傻㗎？冇佢中意講笑。轉頭拎翻出嚟咪係呢碟，陣間加料俾你添啊，食啦！佢夠膽喎！喂，你呢啲地方一日揾幾錢啊？喂，黐線啊！你咁問人，怕咩啫？咩唔怕？你唔好怪佢，唱大戲唱到 short 咗啊！你兩個都係唱開大戲嘅。佢咧就獨孤一味，我就乜都唱嘅。你好中意音樂㗎？係啊，流行曲啦、英文歌啦，我樣樣都啱嘅。你個科我都識少少㗎，不過咧就唔係代表。喂，橫掂都係啦，不如你而家吹你啲作品嚟聽下。我都冇帶 saxophone，下次先啦。好啊。喂，你唔走住㗎啦係嘛？嗯。借下咪搭的士啊？我哋咁夜唔翻屋企去邊啊？佢唔瞓㗎。喂，有車啊？得未啊？一齊翻去啦，咁夜。我去爆格啊！你去唔去啊？喂，行啦！哇，好靚啊！40蚊30條，點啊？我睇下先啦。哦，咁啊，好啊，好啊。老細，呢度點賣啊？嗰啲色咧游上去嘅啫，過兩日就甩㗎啦。係咩？唔係呢啲啊，唔好搖啊，望住。我都唔知有咁嘅地方嘅。你梗係唔知啦，你生活都唔正常嘅。我唔正常，你啫啩？行啦。老細，唔啦。前面仲有好多嘢睇嘅。你咁夜都唔翻屋企，你唔怕你阿媽鬧？唔怕，我媽縱我嘅。你朝頭早有冇嘢做㗎？玩啦。唔係，我等緊我阿媽㗎。咁我哋夜晚咧就喺嗰度唱歌咯。李亞玲咧佢係台柱嚟㗎，又係阿媽師妹。咁你唱粵曲咪好叻？咪同你而家細級咪一樣呃飯食咯。不過咧，我哋都係做啲正式嘅大戲㗎。我哋喺新界好出名㗎，落鄉班你知唔知係咩啊？知搭棚嗰啲啊嘛。唔係搭棚，係人哋搭完個棚，我哋喺上面唱。點解你講嘢咁甩咳嘅？我知啦，你而家捱得嘢多啦。我諗咧，你要煲啲老薑燉烏鴉飲。燉烏鴉？唔係啊，係烏雞啊，俾你傳染啊！我哋突然間醒起咧，不如下次我錄音嗰陣時，你幫我吹色風啦。我諗多樣樂器咧會正好多。你錄咩音啊？口水歌咯，咧廟街10蚊餅嗰啲啊！以前阿蔣志剛都係扮林子祥啦，不過你黃天有眼佢紅咗啦。咁你扮咩都啊？活仔姑啊！老細，俾個白色嘅我啊，俾個啡色嘅佢啊。你扮邊個啫？你哋邊個紅咪扮邊個咯 ？Tracy 啊，陳淑華啊咁啊。扮 Tracy 唔係啊？唱口水歌有咩咁架勢啫？我有邊度呃你啊？定我送餅帶俾你啊？不過啲帶唔係幾好，成日食嘅。喂，差唔多天光啊，我哋上飛鵝山睇日出啦。上飛鵝山？我請你搭的士啊，行翻嚟得個半鐘啫。唔好啦，我攰啦，冇車嘅。咁近行翻去啦。行翻去？冇乜人嘅，朝頭早空氣好啊。好啦，我有車喂。咁不如飲埋早茶先啦。我哋缽仔糕都未食完喎，你肚餓俾埋呢個你啦。好啊。喂，咁不如咧，冇嘢啦。
早晨，你今晚都唔起身嘅？我啱先瞓嘅喎，你咁早嘅？哦，冇啊，我屋企電話壞咗，想上嚟問你借，唔好意思噃。我屋企冇電話㗎。冇電話？唔會啩？我阿婆啊喺東莞都裝咗啦。我信你自己嚟睇下。好啊。我以為你扮窮嘅啫，原來你真係家徒四壁㗎嚇！你食咁多呢啲牛肉麵，唔怪之呢個麵成個麵餅咁啦。哇，正嘢喎！喂，吹唔響嘅漏氣嘅？我未裝塊竹片上去啊！你自便啊！你仲瞓啊？走，記得幫我閂門啊！唔好瞓啦，嘥晒時間，去搵啲朋友玩咯。我朝頭早冇朋友㗎。而家咪有咯。喂，你初嚟報到，帶你油麻地逛下。做得咁啦，我請你食晏啦。我份人就唔中意爭人哋人情嘅。尋晚無端端要你破費請我哋食宵夜，唔係幾好嘅。你可唔可以幫我個忙啊？我同你唔係好熟啫喎，你唔係咁快想問我借錢係嘛？我換衫先。哇，好靚啊！哦，我知啦，你原本咧就有錢仔嚟嘅，不過你唔生性啊，中意打兵，所以俾你老豆趕咗出嚟咧。哇！喂，上嚟幫下手啊！哇，乜你瞓角仔咁 high 㗎？喂，我屋企都有角仔㗎，不過阿媽都擺晒啲籠喺上邊。喂，幫下手啊！我都叫阿媽清咗個角仔俾我瞓先。我擺喺個袋度，小心啲啊！喂，乜你識 Tracy 嘅咩？女朋友，以前。嗱，咁你做拱橋啦。你咁細個要登台啊？係啊，我8歲開始表演，唱足12年。喂，咁樣俾你知道我幾多歲？你媽咪咧？你媽咪以前係歌星嚟。係啊，佢好叻㗎，好似我咁咩都識嘅。不過咧，佢紅唔起嘅。點解？因為舅父話佢脾氣臭咯，佢得罪好多人㗎。你彈緊揚琴嗰個就係舅父啦，佢花名咧叫張寶仔，我哋落鄉班就去揸 fit 㗎咯。佢唔係吹 saxophone 嘅咩？唔係啊，佢好似我咁好叻，咩都識㗎。我話過唔好成日讚自己嘅。哦，我明點解嘅，你揦埋塊面行咗去。暗泄離別，他日定能喂，嚟嚟嚟啊！喂，又嚟坐啊！唔怕喎，嚟！我送餅帶俾你啊！
哇！你咁多劇 set 帶嘅？係啊，我儲咗好耐噶啦。嗱，真係你唱㗎？嗯，指教下。乜仔啊？隻歌邊個唱㗎？俗話啊嘛，你未聽過咩？心中萬事歸根。喂，錫住啲嘢好喎。冇食得帶啫嘛。喂，你餅帶真係好差喎！你睇下，食帶食到。伯母你好，我想揾阿敏嘅。你屋企冇門嘅咩？喂，起身啦，10點幾啦。你阿媽咧？你揾佢啊？唔係，琴晚啊，我認錯咗你媽咪係你啊。我相干啦。我覺得你媽咪唔係好喜歡我揾你咁樣。唔會啩？等我去問下佢啊。喂，冇啊！喂！你睇下你，驚到你個樣，你估我傻嘅咩？佢都出街啦，佢係咁噶啦，你睇佢好似你咁噶，塊面成日攬埋一絕噶。你琴晚揾我啊？你餅帶散晒啦，喺嗰度啊！係噃，哇，係都唔使劈落嚟啊嘛，俾啲顏面我好噃。我唔係有心㗎，我唔想跌咗落去啫。好啦，攞個餅俾你啦。哇，咁快啊！你唔請我入去坐？呢啲地方點住得㗎？租平啊嘛。咁點解你唔搬到你大樓度住啫？費事啦，我阿嫂喺度。係喎，我唔記得咗你同你阿嫂唔啱嘅添。不過你同個個都唔啱㗎啦。我聽阿達講你有演唱會都唔接係咪啊？就算係鬥氣都無謂同啲銀紙鬥啊！你唔好成日同我講錢好唔好？咩成日同你講錢啫？我識你咁耐啊，我幾時同你講過錢啊？你唔好成日咁晦氣得唔得啊？呢個世界唔係個個都同你有仇噶。你而家算點啫？喺度踎成世咯喎，搬返嚟住啦。係咪要我翳你啊？阿傑啊，我諗呢餅咧唔會，唔好意思，我陣間再嚟啊。我幫你閂門啦，呢度都人上落㗎。邊個嚟㗎？前幾日識嘅，人幾好㗎。識幾日知人哋好？嗯。賤格。Tracy， 咁快走嘅？我想你幫我簽個名啊，好中意聽你唱歌嘅。
呢個送俾你啊，指教下。我唔得閒。唉，都係唔好啦，風頭火勢，翻屋企先啦。喂，你嗌我啊？有冇招呼都唔打過啊？嘿，我好識睇人面口做人噶嘛。呢排你咁憎女人，我點敢揾你喎？你又唔知？我梗係知啦，你睇下樹上面啲雀仔得翻公咋，啲lap飛走晒啦。你啲狗咧，俾人趕走晒啊？係捉狗隊噶嘛，佢哋好精嘅，走晒天橋底。咁你咧，又冇嘢做，又生湖水嘅。都冇嘢做啊，我錄歌啊。口水歌啊？呢排興懷舊啊，佢哋話咧嗱臨錄翻餅，賺得多少啊？睇唔睇得㗎？哦，嚟。呢邊，頭先向呢邊行嘅喎。我嗰邊咩？唔係，我行呢邊。唔係，我係行呢邊咧。我嗰邊。長沙灣啊。搭地鐵咧？我搭地鐵啊，行我都得咯。行去長沙灣。假列數叉叉叉，你行動仍似阿飛。假列數叉叉叉，我其實唔係阿飛。自己學扭擰，快活無比，盡地學輕鬆共遊戲。大家學扭擰，快活無比，盡地學輕鬆共遊戲。揸低，我開工炸肚痛。你冇歸家，你歌聲時時紅。我兩個拍起拖4次工。多謝啦！嗱，呢位燕玲姑娘咧為大家唱咗一首《鳳閣恩仇未了情》啊，好聽啊嘛嚇！嗱。多得咧就百記茶餐廳嘅發哥，興記燒臘嘅張老闆重金點唱㗎嗱，如果你有咩想聽嘅，即管話俾我張寶仔聽，本樂團咧一定盡力為大家敲鑼嘅嚇。不過而家大家稍作休息，因為我哋嘅師傅咧需要時間去解下手，跟住翻嚟就繼續演出啊！多謝。哦，今次輪到你遲到啦。我做錄音啊嘛，阿媽咧？你好彩啊，去咗飲啊！喂。隨便坐，冇邊度咁差池嘅嚇。咩阿敏，就不如過嚟聽下啦。好啊，喂，坐下先啊。咁你想我唱隻咩歌你聽啊？唐伯虎點秋香啦。好啊。唐伯虎都唔係好詼諧啫，我唱時代曲你聽啊。好啊。嘿，書緣又嚟到過。啱啊，攞冷，翻唱埋啲咁嘅嘢。係咯，玩嘢咪辦咯。哎，咩鑊添？咩鑊自然要補鑊噶啦，不如咁啊，你哋點啊燕玲姐唱隻補鑊佬你嚟聽嚟。我點？多謝啊，唔該啊。點啊？又諗計蛇王啊？我錄咗成日音，冇計啦，你掛住白馬王子，唔係啊，黑馬王子。講咩啊？我歡奔上街揾嘢做，勞碌在家裏細夢，但靠兩夫妻有乜嘢做？通街張王步天高同高，夜個揾得至多3里路，皮合色老晒路，殺個單身有真活做。咁好啊！下次嚟過啊！
打聲我啊，差。多謝多謝啊，多謝。我嗰邊。點解啲客要掟個盤落地下嘅？哦，佢響場啊嘛，等個花旦威啲，個客都威啲。不過有時我真係好服你哋，夠膽喺街度賣唱，你唔驚嘅咩？驚咩啫？未有女多人過紅館啦。唔同㗎係嘛？有咩唔同啫？大家都係揾食啫嘛。不過人哋係食魚翅，我哋係食粉絲。你唱歌咁叻，點解你唔試下新手啫？唔得嘅，我扮人叻啫。唔係噃，我覺得你得喎。嗱，做歌星都要講樣，你又唔係醜樣。真嘅？弊就係唔夠靚咧。唔係啊！你幾時講嘢咁精叻㗎？你真係飲咗呢個老薑燉烏鴉？我唔係講笑㗎，我覺得無謂嘥咗自己啊！唔通你諗住即係成世咁樣喺度唱歌？你覺得我揸住個兜肉酸咩？你唔好誤會啊！我唔係睇唔起你哋啊！冇相干啦，職業無分貴賤啊嘛！嚟啊！你睇嗰啲阿伯，佢哋閒時邊有娛樂㗎？佢哋淨係中意聽下粵曲，有錢嘅就點下唱，冇錢我哋又唔會逼佢哋嘅。有陣時如果我哋打風落雨唔開啊，佢哋都唔知幾失落啊！仲有啊，至少佢哋唔會喺度猜每日。係，但我覺得有機會應該試下啊嘛，可能會好啲咧。其實我都有諗過㗎，不過我媽唔中意。點解？要揾食㗎嘛，請我翻嚟要好貴㗎。不過如果有生之年可以威下都好嘅，話唔定我會大紅大紫咧嗬。等下我有機會氹下我媽先。不如講下你啊，唔講，唔好揦埋塊面睇書。冇開嘅。做咩啊仔？執笠喎！切唔係啊嘛？喂，今日出糧㗎喎。真係東主無良咯！我哋抄佢啦。點知邊度抄佢啫？俾我見到就仆街。或者你有消息 call 我喂？得啦。喂，係咪冇錢掟米啊？我借住幾嚿水過你頂住先嚟。喂，去邊啊？借錢咯，唔通問你咩？你個朋友相助最好啦，我慳翻。喂，等埋。喂，你班 friend 咧好勁嘅。係啊，佢哋玩音樂勁又勁到我，窮又窮到我。喂，阿強啊，你唔使翻夜總會啊？唉，請咗個 DJ， 頂咗晒成隊 band， 變咗 disco 咯。阿達仲好笑，佢嗰間 lounge 變咗鴨竇添。唉，咁你唔留低做鴨？我啊想啊，聽講啊，一日可以揾成萬人咁多啊，可惜我啊身體虛弱啲。唉，呢個世界變啦，打不過嘅雞啊！世界都一路喺度變㗎啦，喇叭褲都要興翻起嘅，我哋都算係上一代嘅人啦，係咪？你哋唔好咁悲觀啦！你哋玩音樂咁叻，其實可以一齊作曲填詞，可能一炮而紅咧。佢試下幾日炮啊，都唔紅啊！咁係唔係你哋啲音樂有問題啊？唔好喺度叮叮噹噹扮藝術噃。叮叮噹噹有咩唔好啊？我冇話唔好啊，不過我唔會聽。粵曲佢有多好正啦，不過榕樹頭唔可以唱啫嘛。中意同揾食咧係兩回事嚟嘅，知冇？啊，睇你眼仔碌碌都幾精靈啊！喂，咩來頭啊？好話啦，樂星劇團第2號台主，失禮。失禮，唉，失咗業未啊？咁就托賴微博。大人講嘢，細路女插咩嘴啊？嗱，請飲可樂啦。我諗我入行都早過你哋啦。我知啦，你哋平時做人呢梗係好臭檔嘅，待人處事就欠缺圓滑，話你哋兩句咧就雙眼反白。冇計。唉，哦，要。
喂，阿強，都咁啱嘅。喂，費事有咁多，費事激喊你。你喊我都未喊啊！你都咁嚴咩？你講關係又要睇人面色。我諗我一晚睇嘅面色多過你一年啦。又係你講嘅，要去揾機會嘛。你係咪嬲我亂咁講嘢啊？唔係啊。咁如果唔係嘅，我哋聽朝早一早。聽朝你唔係咁早嘈醒我，我就唔嬲，知唔知啊？睇下你成頭汗，抹下啦。冇理由冇人㗎，唔會有事啩？阿堅，唔係咁睇唔開嘛？喂喂，起身啦喂！起身啦，4點啦！做咩啊？嗱，上次我幫你搬咗嘢啊，今次你點都要幫翻我噶啦。咁慢先啊！哇！快仲快啲，阿舅部架車開咗啦！知啦。繼續，唔該。喂，快啲啊！8點半船啦！而家7點幾，你又幫緊4點？如果我唔敢講，你點會起身啊？快啲嚟啦！講啊，衰仔！低沉啲啊！大膽水母違反天規，快快受綁，免得刀下索。我與白狼誓同生死，只對同命鴛鴦殺。
同阿玲都幾好身手㗎嗬。係啊，100零磅嗰啲飛仔閒閒啲俾佢嚼得2、3件。你知唔知啊？上次咧隔離檔個番仔過嚟叫佢啲客喎，佢一個雲花汁啪啪啪啪打到佢計都飛埋，嗰啲阿伯就睇到拍晒手掌啊！你唔信我啊？你話我講大話？喂，有嘢唔怕講喎，我受得㗎喎。我知道咧，每個人嘅揾食方法都唔同嘅。係啊。其實你做咩職業都係一樣，都係做埋你自己。係啊。但我覺得阿玲咁好身手，我覺得佢唔使咁樣啊。如果我唔係今晚睇到佢做大戲咧，我就會以為佢成日用樹頭做。賣風騷嘛，你唔係第一個講噶啦。我話你知啊，好細個開始學做大戲噶啦。佢唯一嘅願望咧就可以掛正頭牌喺利舞台做翻場正式嘅大戲。利舞台拆咗啦，但係佢話唔緊要，就有新光戲院。其實舅父咧已經諗盡辦法幫佢埋大班噶啦，但可惜啊，到而家佢仲有機會可以正式踏上舞台。嗰陣時咧，佢諗咗好耐先肯落嚟唱噶。錢其實佢揾到嘅，不過孤寒到死。上次你喺焗田攞咧，佢都撳咗你2打啦。咁佢揾埋咁多錢嚟做咩啊？試衣箱咯，頭飾啊、服裝啊、click clack 啊，要成幾10萬㗎。要自己買嘅咩？梗係啦，你估拍電視劇有贊助，所以咧就要含沙頂下你嗰班朋友啦。阿玲從來都冇怨過㗎，佢話辛苦揾嚟都係自己嘅，但係發咗唔通會預份俾我咩？就算想中6合彩啊，都要自己落街買先得㗎。你唔好以為我細未遇過風浪喺度順口開河啊！我死過翻生你都唔知啊，細路。你打個越戰嘅3無幾咯。口噏話就梗係易啦。咁啊係，可能我遇到問題嗰陣時候咧，我自己未必面對到啊。唔緊要，有你呢啲老友提點下啊嘛。我有樣嘢咧，想你幫忙啊。喂，識你唔係好耐啫喎，咁快就借錢？你屋企連石油氣都冇啊，仲敢問你借？其實咧，我有個願望，想俾得斯文啲啊嘛。而家我唔斯文咩吓？你又知？唔知。我咧唱咗咁多口水歌，但係連名都冇喎。但係我百年歸老嗰陣咧，可能死都唔眼閉㗎。喂，不如咁樣啦，你生性性作埋一隻歌，然後叫你啲老友填埋詞佢，我哋攞去唱片公司試下咯。喂呀！喂呀！你唔好成日坐啦，坐嚟坐咪坐嗰個位，你當係幫我啦。好，我帶你去唱片公司試音咯。好嘢，簡直天作之合啊！上天安排我哋2個天才見面，樂壇邊有貴邊。師姐呢架件，喂坐啊，坐穩啊，坐啊，小家婆，好唔好食啊？好喎。嚟俾嚿你啊！嚟咯。你要啊，你要。朋友嚟咋？梗係朋友啦，唔通仇人咩？咁佢介紹我去唱片公司試音，我咪請佢嚟呢度食嘢咯。喂，咁介紹埋我哋去啦，我哋都唔差噶。我一於請你做我和音啊！喂，呢邊啊喂！我嚟啦！聽埋前面嗰個成個。
師姐，我哋走啦，一齊玩啦，熟客嚟嘅啫。唔啦，你請我哋翻埋岸啦。好啦好啦，車埋岸先啦。喂，去邊啊喂？喂，呢度啊！邊啊？好，就嚟啦，就嚟啊！加嚟啊！咁都有嘅，咁就走咗去。走咗啦。少啦。啱啱你做乜嘢啊？你使乜驚啫？而家好失禮咩？你好驚人見到蔡哥喺度啊？係咧。你直情係，你根本都睇唔起我師姐，即係睇唔起我。你而家同我一齊去丟架咩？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我唔想見到佢啊！對唔住啊！你唔好嬲我啦，好唔好？算啦，冇嘢啦。仲嬲啊？冇啊。咁都好啲，我以為你咩啫？以為我咩啊？話呷醋咯。我係啊。唔得咩？跟我嚟。去邊啊？佢話俾佢知你係我女朋友啊。好啊。喂，都係下次等我着靚啲先。唔係啊，你今日好靚啊，得啊，嚟啦。唔係咧。咩啫？下次先。下次做咩啫？似咩啫？喂，去邊啊？見啊？上去啦，拜拜。邊個喺度咁夜啊？會唔會係我媽咧？頭先唱片公司打電話嚟叫我問佢試音，我都好多謝你咁有心，將你啲心血俾咗阿敏唱。但係你都眼見我哋屋企有幾大棚人食飯㗎啦，如果阿敏唔喺檔口嗰度做，多少都會影響我哋嘅收入。而且我哋都冇啲咁嘅時間啦，一時間我講唔清楚咁多嘢俾你聽。我諗你都明白我意思㗎啦。得閒落嚟坐。喂，唔好去。點解啫？都嚟到啦。媽咪唔中意啊嘛。唔使理佢㗎，佢講下啫嘛。唔係㗎，第時喺樓梯口坐到咁點喎。
阿傑啊，做嘢唔好拖泥帶水啦，決定咗要做嘛。可能我哋掂咧，你驚好似 Chase 咁咧？對唔住啊，講錯嘢，唔好嬲啊！冇嬲，我真係驚你媽唔開心啫嘛。喂，傑哥仔，你啊真係有啲天分喎，揾親個都係咁好嘅，不如考慮轉做經理人，坐喺度等錢收啊嘛。邊有啲歌你揀下邊隻識唱嘅？我哋唔係試下傑嗰隻咩？佢啲音樂未有咁快做起，但係呢啲音樂襯底咧，我哋就全部都有啦。咁咧你就揀下睇邊隻你識唱，我 book 咗 studio， 一陣間帶你上去試音，啲合同你跟喺嗰度。OK， 唔該你。喂，你去邊啊你？我唔醒起我約咗人添。做咩啊？喂，阿傑啊，佢話唔試音喎，我哋 book 咗 studio， 你點可以唔試音咧？嗱，肥仔咁樣啦，你搞好咗阿傑隻歌之後再 call 我 ，OK？ 走。喂，阿傑。院長。冇咁大聲啊，副院長唔係院長。一樣啫，睇有冇糖食先。嗰啲俾細路仔食㗎。我都係啊。嗱，呢個係咪阿傑啊？嗯，你好。請我層豆冰啊！係啦係啦，大唔大隻啊？講大位嘛。阿文，潘先生，乜翻嚟探我哋啊？嚟。哎呀，乜仲係咁瘦啊你？係啊，成日食埋啲垃圾嘢啊！佢咪貧血啫。你量一量血壓，順便測埋血啊！唔好，我咁大隻。係啦，去啦，去餐廳等你啊！哦。我哋餐廳。佢嗰年就9歲，你知通常細路仔有骨癌啦，好翻嘅機會好微。我開始我都唔相信，或者真係奇蹟，即係竟然控制到啊！我仲記得佢過咗第一個5年觀察期嗰次，我仲幫佢開咗個 party。佢細個嗰次真係好得意啊，又識唱歌，又識跳舞，同埋打針食藥都唔使煩嘅。嗰啲藥好辛苦㗎，好多大人都捱唔到㗎。佢而家點？唔使擔心，第二個5年觀察期都過咗，我就會好翻㗎。意志力好緊要㗎，佢又堅強又樂觀，我真係好有信心。不過我又奇怪喎，點解佢要我同你講呢？靚妹真係古靈精怪嘅。喂，快啲啦，就到啦！阿傑啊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啊。要講嘢都唔使上到嚟呢度啩？唔知係咪你自尊心太強咧？你好多嘢都唔俾我知嘅，好似你事業有幾大阻滯啦，你同 Chase 分開有幾傷心啦。其實呢啲嘢好濕碎啫。我好翻咋，如果唔係，我想同你調轉，等你試下我以前嘅感受。你又覺得自己好唔順境啊，個天都會爭你好多嘢啊，我就覺得生命就係最重要嘅，所以喺我心目中咧，冇嘢係解決唔到。點解你可以咁樂觀嘅？阿媽生成啩，或者係自己啲經歷啦。不過記得我舅父同我講過，唔係每一個人都咁好彩可以過理想中嘅生活。咁有樓有車梗係好啦，冇唔通喊咩？所以咧，我哋一定中意而家過緊嘅生活。嗱，我哋以前就朋友啊，但係而家咧就唔同噶咯喎。咁你成日將啲嘢放晒喺個心裏邊，我哋遲早會因為咁樣而鬧交噶嘛。我諗嗰陣時 Chase 都因為咁樣而離開你嘅啫，嗬。
知咧，不過我記得我以前真係唔係幾啱。Trace 真係好喜歡我㗎，但我對佢態度真係好差。你啲男人係咁㗎啦，對朋友仲好過對老婆，將啲皮咧就發晒俾屋企人。哇！乜你咁鬼老人精識咁鬼多嘢㗎？冇計啦，我成日都老古董啊嘛。嗱，咁你以後咩都要講出嚟㗎啦。你講俾我聽，你講俾 Tracy 聽。梗係你啦。喂，我講啲嘢你聽啊，不過你唔准笑㗎喎。我未搭過飛機嘅。點啊？咁老土咯，纜車都搭過2次咋，過山車都係3次咋。你唔識笑啫。又唔整我笑啊嘛。嚟，我做一次你學我咁樣，知唔知啊？開始，1、2、3。係，最大聲，多謝。1、2、3。伯母，我知道你知道我同阿敏喺埋一齊，我亦都知道你唔係好喜歡我。但係如果你真係要堅持反對嘅話，我好擔心有一日會影響埋你同阿敏之間嘅關係。呢樣嘢係我好唔想。但係我覺得我有必要話俾你知，我真係好喜歡阿敏。佢生過骨癌。我知。伯母，希望你唔好介意。我覺得你處理某些事情上邊咧係有啲問題。好似你唔喜歡我同阿敏一齊，我好明白。因為你唔知道我係點樣嘅人，但我覺得你唔應該因為歌檔嘅生意而唔俾阿敏去試音。阿敏最大嘅願望係做一個真正嘅歌星，佢而家有機會，點解你唔俾佢試下啫？其實嗰個只不過係藉口嚟嘅啫。做阿媽嘅邊個唔想自己嘅仔女好？我都唔想佢喺街邊檔唱成世嘅。你都講得好啱，因為我根本都唔認識你，叫我點相信你？阿敏自細身體唔好，都受過好多苦，我係唔想佢感情上受到任何嘅傷害。其實都唔應該擔心嘅，邊度管得咁多？佢中意咪得。你今日約我出嚟傾呢一番話，我可以睇得出你係好中意阿敏，我好開心。你可以同佢拍拖。許個意思。一齊都好，嚟吹蠟燭啦！總言之係秧架過晒你哋啦。21咋，廿一歲咋。你屋企咁多菲律賓人嘅？係啊，媽咪唱嗰陣時同佢打 band 啊嘛，出邊嗰張相咧，嗰幾個咪佢哋咯。哇！真係攞獎。紅叔士多啤梨啊，啱啱睇啊，嚟！
得啦，唔得啦。都叫你唔好飲樽酒啦。喂，飲啖。好啊！頭先好彩你幫我砌得班賓佬啫，嗰班友咧就黑我一哮喘，以前必上我個皮啊！一聽就知啦。係咧，聽阿敏講，你最近唔信你啊？係啊。怕咩喎？仲後生，大把機會啦！好多人一生啊，有好多次機會添啊！最緊要就睇佢自己可唔可以把握到。你咧？你把握唔到啊？我衰懶咯。我嗰次嘅 band 仔啊，好搶手嘅，我就顧住溝女，卒之溝咗成世，連個老婆都揾唔到。但我最多怨自己運氣唔好，從來冇懷疑過自己嘅才華。記住啊，你都唔可以懷疑自己嘅。喂？喂？咦，你咁早出咗街嘅？係啊，我屋企啊。誒，你安咗電話？係啊，出嚟啊喂。好啊。功能卓越嘅室內手提無線電話。好啦好啦，咁我又唔使由高頭同你講嘢啦。誒，你幾號電話我打俾你啊？唔爭再講埋今次啦。喂，我今晚請你食飯。咁闊佬，你搵到嘢做咩？係啊，我接咗張學友嘅演唱會做，訂都收埋。哇，好啊！誒，你到時咧記住帶我入後台睇喎，我好中意佢㗎。好啊，今晚8點啊，落去等。好，你着西裝，我去化妝。唔准笑我得2條裙咋，好靚啊！喂，俾我睇下，你睇咗數啊！你睇咗數啊！你竟然會？做乜嚟？喂，凍蟹嚟啊！食嘢啊？不如去第二度食咯，走咯。點解啊？又係你話你都要食嘅？呢度你邊個？阿敏咯。阿敏？阿敏着裙嘅咩？佢話過拍拖着裙噶嘛。哇！你搽好唇膏啊！係爸爸。好啦喎，再係咁以後唔幫襯你哋㗎。哇！發鼻哎呀，你幫襯邊度食嘅啫？各位，我想同我女朋友咧靜靜地食餐浪漫啲嘅飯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。係啊，我女朋友。浪漫喎，係咪啊？
我哋有浪漫啦，喂，喂，浪漫得唔得意啊？得意，你咪中意啫？幾多錢啊？50啊？點得㗎？戒指唔可以立亂要人㗎。唔好後悔喎。咁做咯。我自己買。又話唔掉。你做咩？好痛啊！開門啦！副院長你嚟咗啦！我知點解啦，梗係屋企張床咧瞓得我唔舒服，周身骨痛啊！我而家冇事噶啦，可以走得啦嗬？講啦。照到啊，喺盤骨度。晏晝就開始同你打針啦。我知你唔中意大房啊，我俾間單人房你啊，可以叫阿媽陪你，或者叫阿傑啊，好唔好？你有冇搞錯啊？而家算點啊？你同我講，你話我會好返噶嘛？而家講可以唔算數嘅咩？阿文啊，唔關你事，你唔好出聲啊！都唔係路嘅，噏得係噏，冇口齒。冇事，我冇事。出去。
快啊！佢幫你唔到嘅，翻醫院啦。你行開好唔好啊？翻醫院啦！你知唔知信心好多時係同你個信仰㗎？你知以前點鼓勵我自己唔記得晒嘅咩？我自己知自己事啊，我分手啦。分咩手？你分咗手之後，我會開心好多啊！好心痛我哋咁樣，你知唔知啫？有我啦，可能有用咧，冇啦。阿琪，你睇佢邊個？我知你得嘅，我知你做得到。佢點啊？阿強阿大佢哋都有份㗎，心意嚟嘅啫。你攞去俾佢屋企人。我想去睇下佢。我想嚟探下你，你唔介意啊嘛？點會咧？求之不得添啊！入嚟啊！送俾你嘅，好靚啊！多謝。阿琪寫隻歌咧，好好聽啊！我哋公司買咗。個監製俾咗我唱，你唔會介意㗎嗬？唔會，你唱仲好啦。其實我唔得㗎，扮人我就叻，假髮嚟嘅，唔係好睇啊！你真係好瘦啊！係咁㗎啦。總之你嚟嘅，我就去補下妝啦。唔係啊，你而家都好靚啊！不過阿傑都憔悴咗，我叫佢返屋企瞓，佢又唔肯。呢度又食得唔好，佢對你真係好好。你掛住佢啊？唔係，我聽我啲朋友講咧，話佢識咗你之後，成個人都開朗晒。笑聲都比以前大咗，話俾我聽啊！點樣令佢笑㗎？緊佢咯。
我都有試過啊，試過好多方法，但係都唔得嘅。我諗佢以前做嘢唔順利，心情又唔好，而且你哋兩個都係爆獎鏡添。咁你要教兩招嚟洗下啦，等我對下一個都好啊。我諗佢做遇挫折嘅時候，你鼓勵下佢，佢心情好嘅時候氹下佢，佢哋唔開心嗰陣，如果你同佢講，無論佢點衰，你都唔會離開佢，即刻生猛晒。其實我都係喺呢啲書度學嘅啫。我知阿琪仲好愛你，佢仲有掛住你。佢份人唔會主動打電話俾你，到時你揾返佢。你唔好咁講啊！就算我做唔到，我都想佢開心。你一定會好快，你一定冇事嘅。哇，仲 keep 得到喎！你睇，唔使改啦。你哋做咩啫？我重出江湖噃。你又話過以後唔唱嘢嘅？個個人都知阿敏嘅事，應該冇人笑我嘅。我都有啲錢嘅。唔使啦。做咩啫？係，我平時係孤寒啲，如果唔係，我而家冇錢借俾你啦。你幫得我幾耐啊？呢度就嚟拆屋啦，唔通叫班人爆榕樹頭瞓咩？都要同佢哋揾過間屋嘅。阿玲，呢支嘢就搶到你鏡啦！古董啊，好聽啲嘅。泪也干了，这般深情难舍难了。曾经拥有天荒地老，已不见你。好可惜冇相干啦。我知道你實會作隻仲好嘅俾我。一定會。我呢個送俾你。每個人好多缺點嘅。我喜歡人嘅時候，我唔知點樣講；我咁俾人嘅時候，亦都唔知點樣開口。但我真係好多謝你，你令我改變咗好多好多。你係為咗感激我先向我求婚？唔係，絕對唔係，我係認真嘅。阿傑，我未必可以做人太太，可能行唔到嘅。我抱你咯。我可能做唔到家務。我做咯。可能會死。唔會㗎，你同我都唔會咁快死，我哋至少有70歲命。如果你擔心咧70歲嘅時候又老又皺皮咧，咁我哋可以減2年啦，68啦。最緊要喺埋一齊啊嘛，係咪？如果真嘅咧，我唔准你再用石頭公園坐，
喊陣好啦，知嘛？女仔中意人氹嘅，中意人就下人，冇乜蝕底㗎。Tracy 仲好愛你㗎。唔好再令我真係擔心啦，你都唔使驚我會傷心，我真係改變咗好多㗎啦。而家呢個世界上面，唯一令我擔心、傷心嘅就係你唔肯嫁俾我。我會傷心一世。護士長，我哋停咗藥啊。係啊。點解唔繼續打針？嗰啲係毒藥嚟嘅，佢嘅白血球已經跌得好低好低啦，我驚佢支持唔住。佢哋咁樣唔掂㗎喎，你諗下辦法好唔好啊？我知佢喺度堅持緊，你唔好話俾我聽你放棄啊！我冇放棄啊！我手到嘅病人10個有9個醫唔翻嘅。如果唔係因為佢俾咗少少希望我一早都唔會做呢一科噶啦。我點會放棄佢啫？咁而家點啊？我都知佢喺度堅持緊，但係我希望佢嘅身體都肯堅持落去啊！唔好咁啦，唉，唔好咁啦，俾佢見到盞佢唔安樂嘅啫。振作啲嚇。誒，做咩啊？做咩起身啊？要攞嘢我幫你攞啊？冇，我肚餓。你肚餓啊？我沖杯嘢俾你飲好唔好啊？我想食缽仔糕啊！食缽仔糕啊？由佢啦。唔緊要，而家10點幾啫嘛，可能有得賣嘅，我出去試下。你休息下先，快啲。等我翻嚟。阿哥啊，食咩啊？唔見晒檔口嘅。咩檔口啊？咪有檔賣缽仔糕嗰啲嘢嘅。好咯喎，收晒檔咯喎。敗痛苦力風雪。
真高啊！唉，我冇仔高唔該。哦，攞咩先啊？啊，啡色啊。哦，啡色。我要多個白色添，唔該你。哦，好好。我必須接受，莫灰心永向前。